聊啤啤，大家好，歡迎收聽聊 Pet Pet，我係 Emily 啊，歡迎大家又翻嚟我個 channel 咧收聽4月份嘅總結下集。下集咧點樣一聲呢？因為咧我錄完上集之後咧，我漏咗一件好重要嘅嘢，想同大家 share 埋，即係 before 我之前有提過話要做手術嗰單嘢啦。咁咧其實我咪上一集有講過話，我係湊緊1、2、3隻狗，跟住之後加隻貓嘅，咁其中一隻狗狗咪叫阿 Cash 嘅。我好記得，我即呢樣嘢一定要同大家即係分享下。咁咧，我湊阿 Cash 嘅時候咧，咁即係佢都係即係屋企人都係即係住喺一啲好正常嘅嗰啲有 lift 嘅地方啦，咁即係有人嘅地方啦，簡單啲嚟講。咁咧，我好記得咁佢落到地啦，即係嘅時候啦，佢就真係忍唔住，真係要去廁所。咁我哋養開狗咁好慣性嗱，水、便便袋、紙巾。一定係新嗱，叻啲咧，可能有埋濕紙巾啊、消毒噴霧啊嗰啲咁樣啦。咁好基本三寶一定有喺度嘅。咁阿 Cash 真係去咗廁所嘅。咁阿 Cash 去完廁所之後咧，咁好正常啦，咪幫佢執咯。咁啊，跟住之後咪佢去個地方再清潔下，即係淋下水又好啊，即係係咯，好正常。咁我抹下手、抹下腳仔、抹下 pat pat，咁好正常係咪先？咁正當阿 Cash 去完洗手間之後，我要攞齊我嘅三寶嚟到幫佢執便便啦、清潔嘅時候咧，馬上有個阿叔喺度講啦，即係遠處，即係唔叫遠處啦，即係可能仲有3、2步到個位，跟住之後一路行一路行。唉，冇搞錯啊！搞污糟啲地方，我養狗啊，污糟邋遢啊，點點點一路講啦，即係冇乜 point 咁樣嗰啲講啦。跟住之後咧，我已經話啊，唔好意思啊，即係都幾大聲嘅，因為我覺得我帶住狗咁整污糟地方，我一定要清潔嘅，呢啲係我嘅責任嚟噶嘛。咁我覺得有人有意見都正常，唔係個個都中意狗嘅。都正常嘅，咁我都啊唔好意思啊，而家清潔緊噶啦，啊唔好意思啊，即係會執翻乾淨噶啦，好正常啦，係咪先？大家即係咁樣嘅，咁跟住之後咧，我話清潔都污糟噶嘛，執完都污糟噶嘛，好記得佢講呢句，執完都污糟噶嘛，唉，總之去過就污糟啦，咁樣諸如此類嗰啲咁嘢啦。跟住之後，哦唔好意思啊，唔好意思啊，即係我覺得即係冇啊，你做得即係你做得主人，咁我又唔會同佢死揮，冇乜用噶嘛，係咪先？即係即係咁不如快快脆脆執完，跟住之後清潔好咪離開啦，冇得即係兩句啫。阿叔都係想即係表達下佢嘅心裏邊嗰句。啱啱我喺度，總之喺我第二句同佢講唔好意思啊嘛，叔繼續吟嘅時候咧，咁其實阿叔後邊咧就都跟住，但又好似有2個同佢差唔多年紀，真係同佢差唔多年紀，唔係後生過佢啦，唔係細路啦，總之同佢差唔多年紀 uncle auntie 嘅，咁好正常，即可能買完餸翻屋企，跟住之後大大聲同個阿叔講，即唔係同阿叔講嘅，即跟住佢尾咁喺度講，妖你都會屙屎屙尿啦，你唔去廁所㗎咁樣。阿叔即刻收聲。嗱，我唔係喺度要同大家嚟到勾起啲事端啊，即係冇乜必要嘅。即係我係嗰啲咧，我覺得帶住狗我就會息事寧人，因為第一件事我唔會想勾起任何事端。即係對方冇受傷，我冇受傷，大家冇任何受傷嘅情況之下，息事寧人啦，快啲離開啦。咁佢又好，我又唔使要再係翻額外嘅精力嚟到控制或者係處理即係我身邊嘅小動物啦，我覺得即係算啦，即係有啲嘢咁，其實我本身係一個都唔係好中意鬧交嘅人嚟嘅，即係除非有啲真係即係我覺得過唔到我自己嗰啲啦，咁呢啲另外計啦。咁咧，但係即係我想講咩咧？係即係我想講嘅係，即係有啲位或者你哋可能即係聽我嘅朋友本身都係主人啦，或者係從事有關行業噶啦，都一定會遇到呢啲嘅。咁我以前做寵物美容嘅時候，好記得個老師即係第一堂都話。佢嗰陣時入，仲要即係我老師一定係再年紀再大過我啦，即係都話
做洗狗嘅，即洗狗即係幫狗沖涼啦，即係因為即係年代嘅嗰啲用語啦。洗狗嘅都係差唔多嗰啲即係人噶啦，即係都係即係點樣講咧？即係好被睇不起嘅職業係啦，洗狗嘅咁。我而家即係有陣時要做即係 pet sitter 啦，寵物保姆啦，執狗屎一定噶啦，即係就會俾人即係一定有啲阿叔阿伯話哇執狗屎嘅，就算我好記得我細個即係我自己養狗嘅時候啦，咁同爸爸出去啦，都一定會有啲即係有啲阿叔咧，我唔知點解硬係好多嘢講，即係佢把口咧硬係都。收唔肯收咯，執狗屎啦咁樣嗰啲咁樣，咁但係其實我會覺得首先啊心理層面啊，我會覺得執狗屎咪執狗屎咯，執狗屎咁你都屙屎嘅啫咩？你阿媽都係執你啲屎啫嘛，咁咪咁大佬你年紀大咗，你都需要有個人即嗱，我唔係咒佢啊，即係都需要人喺你嘅身邊嚟到照顧你。咁我只不過呢一刻係我照顧小動物或者係我嘅行業係需要咁樣做。咁我覺得即係心理層面啦。咁另外一個層面，喂大佬，我係職業嚟嘅喎，我收錢嘅喎，即係難聽啲講係你。我 let's say 我唔知啦，我唔知阿叔從事咩職業啦，咁可能都係即係其他職業，可能我嘅時薪，你又鬼知我嘅時薪係幾多咩？即係我唔係講職業嚟到去論斷一個人啊，只不過係，唉，只不過有陣時就係遇到呢啲咩狀況，會覺得阿叔啊，唉，你唔好睇我咁樣啊，其實我可能出入揸 Benz 啊，即係當然啊，而家可能揸 smart 啦。或者我就唔敢攞啲超跑嚟我比較啊，即係講笑啫，即係啦。咁我覺得我會即係我就想 share 下呢件事咯，係啦。好啦，我 share 完，我都 share 咗差唔多都一段時間。好啦，開始入我嘅呢個月下半個月嘅做咗嘅嘢啦。咁咧，其實我就去咗醫院做咗即係做咗個手術。咁兩個手術做咗兩件事啦。咁第一件事叫做鼻甲切除術啊。咁另外一件事咧就係叫鼻中隔隔膜個隔啦，成形術。咁咧，咁先講點解即係呢兩個手術有咩用處先啦。咁其實咧，佢哋呢兩個。即係我成日都同埋我講話，我要做整形，隆高個鼻，但係當然醫生唔會咁做啦。但係其實咧，佢哋嗰個即係個問題咧，係因為我嘅鼻甲咧，會增生同埋一個肥大，即係一啲天生嘅問題啊，咁令到鼻塞啦。咁其實呢個手術咧就可以將多餘嘅鼻甲嘅組織修剪或者切除咧，嚟改善個鼻塞或者相關嘅症狀啦。咁另外一個咧，就其實係都係減少即係減輕鼻塞啦，或者係引致鼻竇炎啦、鼻出血啦。嘅個引致嘅即係嗰啲問題啊，或者有啲頭痛啊，你要矯正翻個鼻歪咗，即歪咗嗰個問題啊！即係我成日都同我啲朋友，即係我啲朋友問我點解你做呢個手術，我話因為我天生鼻骨攣嘅，咁所以其實我左邊嘅鼻嘅呼吸，即係嗰個管道咧係唔順噶，即係唔順係你可以想像有一個山窿。跟住之後咧，個山窿咧就即係倒塌過嘅，咁所以咧佢就會係可以通過嘅位置其實好少好少，少到係你其實係呼吸唔到噶。咁所以其實呢一個問題咧，已經困擾咗我有性開始啦，即係認知又開始，你當10歲啦，10零年20年都有噶啦。咁所以一直都知嘅。因為即係自己會 feel 到啦，同埋其實10年前我都有做過呢個叫做鼻嘅內窺鏡手術，唔係手術，鼻嘅內窺鏡。咁嗰陣時點解要做鼻嘅內窺？即係10年前啊，點解要做鼻嘅內窺鏡咧？係因為我嗰陣時做診所姑娘嘅時候啦，咁
因為貓同毛同埋狗毛其實會引致高度嘅鼻敏感，咁我有嘅。咁咁你鼻敏感高，你就會想打一次啦、擤鼻涕啦、捽鼻啦、cling clang 嗰啲咁樣啦。咁你捽得多，咁就會叫做白奧微絲血管啊。咁所以就我會成日流鼻血，即係我可能做下嘢，即係你可能可以想像個醫生檢查緊，隔離個姑娘係流緊鼻血嘅，係啦，冇錯，即係或者牙醫幫你睇緊牙嘅時候，隔離嗰個姑娘幫你吸緊嗰個叫做個口水嘅時候咧，佢其實係個口罩裏邊係流緊鼻血，或者嗰啲鼻血咧已經滲足佢嘅口罩，即係有啲可怕。但係即係呢個係我實際狀況嚟嘅。咁所以當然當年我做姑娘嘅時候，做寵物診所姑娘嘅時候，唔係話即係個個都會好需要必定要戴住口罩做嘢，咁所以即係你可以想像到成個情況啦，係啦，咁就大約就係咁樣嘅。咁所以基於嗰陣時一路做嘢一路流鼻血咧，咁我就走咗去醫院嗰度嚟到做鼻嘅內窺鏡啦。咁就知道其實我就係個鼻中隔係天生係歪咗嘅，即係係歪咗，即係嗰個歪咗裏邊令到佢歪咗嘅原因係嚿骨，係啦，即係你可以想像你個鼻嗰度有嚿骨令到佢歪咗。其實我唔係好知一啲好醫學耳鼻喉醫學手術嘅 terms 啊，即係總之咁樣啦。即係我睇圖啊，咁醫生同我解釋咧，我明佢講咩，但係我冇辦法，即係我唔係醫生嘛，我唔可以講翻出嚟嘅。即係總之你可以想像，總之就係嚿骨歪咗，係啦。咁另外就係一啲鼻嘅裏邊因為捽鼻啦。咁就係令到鼻孔裏邊嘅組織增生，咁所以你可以想像就係頭先講嘅嗰個山窿本身嗰個洞口已經細啦，嗰啲倒塌嘅石頭好多，而嗰度石頭裏邊仲有啲植物喺度，而啲植物係會生長嘅，即係陰暗環境生長嘅植物，咁所以就會令到嗰個情況會好差。咁我就咁呢個手術其實都拖咗10年嘅時間，因為我覺得當年我離開唔做寵物診所姑娘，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因為呢個，因為我覺得佢對我生活或者對我工作造成好大嘅困擾，咁我覺得唔掂喎，搞唔掂喎，即係我覺得我唔會選，即係當下10年前嘅我，當下我唔會選擇嚟到做手術啦。當然，我就選擇離開呢個行業啦，即係離開寵物呢個行業。咁但係經過10年啦，翻嚟再有想法要投身翻呢一行，我覺得有啲嘢要取捨嘅。咁恰巧地，即係我嘅時間啦，同埋一啲經濟狀況許可嘅情況之下，咁我就即係做咗呢個手術啦。咁成個手術其實好快嘅啫，我住院3日，我做呢個手術可能2個零3個鐘，2個零鐘左右啦。咁佢就完成之後咧，我個頭係痛到炸開，因為咧你啱啱做完手術咧，其實你會係有好多壓力喺個。即係成個鼻腔啊、頭啦嗰啲地方，呢就係逼到我個頭係哇好辛苦，痛到爆炸。咁你仲要忍受係你會要接受你不停係有鼻水啦、冇鼻血嘅鼻水，跟住之後咧嗰啲鼻水係 keep 住咁樣流出嚟啦。咁當然一定係紅色噶啦，咁但係佢唔係啤咁樣流出嚟嘅。咁食止痛藥冇用嘅，即個冇用係可能你第一日就係昏昏沉沉，即係做完手術啊嘛，昏昏沉沉。咁第2日就開始就食止痛藥，咁但係止痛藥我唔知我係對嗰隻止痛藥敏感啊，但係姑娘就同我講我普通 Panadol， 但係我唔知我一食完我就發燒咯。Anyway 係呢個我嘅身體狀況啫，如果唔係 apply 落所有人度啊，咁跟住。我諗住
醫生應該因為通常朝頭早巡房，我諗住第三，然之後出院嗰一日嘅朝早，佢就會將嗰個止血紗布，即係喺我鼻窿裏邊嘅止血紗布掹出嚟啦。因為本身其實分係可以掹止血紗布，我就冇咁辛苦啊。因為你可以想像你個止血紗布喺個鼻窿度，咁你只可以透過口呼吸。其實對我嚟講，口呼吸唔係一個困難，因為其實過去咁多年我都係口呼吸。亦都冇體驗過兩個鼻窿可以同時呼吸到空氣嘅感覺，即係就係咁啦，係啦，即係唔即好具體咁樣解釋呢件事。咁跟住之後，點知個醫生就喺我第二日住院嘅夜晚嚟到啦，跟住突然間出現咗，你係咪出現嘅？嚇死我！跟住我就同佢講話，我食嗰個止痛藥會發燒點點點嗰啲，佢話唔緊要得，冇問題咁樣。但係其實佢唔係嚟處理我止痛藥發燒嘅問題，因為我可以選擇唔食個止痛藥噶嘛。佢嚟處理我鼻裏邊嗰個止血紗布。冇錯，佢就走嚟。其實呢個止血紗布咧，我淨係諗住咧幫你即係放喺度24小時嘅啫。咁即係當然即係一定超過24小時啦。咁跟住之後咧，佢就喺我冇一個心理準備，即有啲嘢要心理建設噶嘛。冇心理建設之下咧，佢就嚟到我身邊，跟住就幫我拔除咗個止血紗布。我淨係記得我問咗我有咩要協助你，佢話冇，你擱低少少個頭。用口呼吸，跟住之後咁我就即係我低少少個頭啦，用口呼吸啦，掹住出嚟咧，跟住佢就又問覺得點啊？係咪舒服得啦嗰啲？好痛，好痛！你唔好同我講嘢住，我唔即答你任何嘢，好痛。咁我係淨係直至佢同我講咗好多其他嘢，即係手術嘅嘢，但係咧我淨係腹肚好痛，我咩都答唔到，我就咁樣完咗啦嗰一晚。咁第二朝啦，咁佢再嚟啦，講一講啦，佢就話而家你個鼻裏邊咧就剩翻嗰個固定嘅膠片係啦，因為我做咗嗰個鼻中隔嗰個骨嗰個手術咧，我係需要啲膠片嚟到固定咗陣先嘅。佢就話大約let's say 1個禮拜就翻去覆診。咁如果中間覺得任何不適啊、痛啊、點點點咧，就即刻約翻覆診啦咁樣。咁就叫我第3日出院，係啦，咁咧我就翻咗屋企啦。其實咧，以我係一個都幾中意講嘢咧，幾中意分享啦，幾中意 share 嘅人咧，我嗰幾日即係翻咗屋企之後啦，直到我將中間嗰個膠片移除嘅前一刻，我都係完全唔想講嘢嘅，因為其實咧嗰個痛咧係嚟自於你。任何一個嘴嘅動作啊，喐嘅動作啦，擁鼻啦，任何一個動作，哇！你都係痛到痛不欲生啊！原因係因為其實我衰嘅，即係我衰嘅意思，因為我醫生即係後期我就提早翻去覆診，咁醫生就話我其實係有我個其中一個鼻窿係比較細啲，咁所以咧佢嗰個固定膠片咧係有食到入。即食咗入我嗰個鼻肉裏邊啊！即係總之界損咗，你當係啦，你當界損咗啦。咁所以我就提早咗翻去覆診嘅。咁所以我更加痛咯。咁跟住總之嗰幾日係真係覺得人生冇乜意義啊！食咩都痛啊！即係我朋友哇你都辛苦咗幾日去食餐好，我咩都唔想食。跟住之後我飲水我都要用飲管，跟住飲管咧。我都係飲落我都痛嘅，總之咩都痛啦，喐個嘴嘅任何嘴啦、人中啦、鼻啦，全部都痛，冇嘢係唔痛嘅。咁心情好差啦，就係覺得我想死啊，救命啊，我唔想喐啊，每日都想瞓啊，但係瞓完之後起身咧，你又覺得即係個鼻裏邊有啲嘢，你好想即係總之唔中意啦咁樣。咁好啦，我就翻去覆診。咁覆診完之後，醫生就講話食咗入藥要搽翻藥膏啊咁樣嗰啲冇乜特別咯。跟住我嚟緊而家呢幾日嘅狀況啦，我都係比較多，我唔知應該叫佢做黃色鼻涕定係紅色鼻涕，即係我一定有繼續有鼻血出嘅，即係唔係好多啦。亦都有好多叫黏連物啊，
哇好專有呢個名詞，即係簡單啲嚟講鼻屎類嘅嘢啦，黏連物係啦，黏連物。係啦，即係我想笑，因為點解我突然間笑咧？因為我諗起我有個朋友，咁佢牙醫嚟嘅，佢一定會聽我呢集。佢有一次同我即係同我去牙醫啦，我睇完佢啦，跟住佢同我講我話有個位咧好痛啊，唔舒服啊，點點？因為你口腔潰瘍。我話嚇咁嚴重口腔潰瘍？佢話係啊，唔緊要，我幫你噴啲藥就得㗎啦。我話咁點？我翻去點處理佢啊？即係潰瘍喎，潰瘍兩個字一定好勁啦。佢話唔使啊，你搽啲飛脂膏都。我話即係我生飛脂。佢話係啊。我話你真係呢件事我記咗到而家係啦。佢一定會聽呢集，所以因為佢有關心我嗰個手術，所以佢會聽呢集。我特登突然間諗起呢件事。好，去翻黏連物先。咁啊好多黏連物喺個鼻嗰度，咁其實都唔係好舒服嘅。咁但係起碼我都而家願意講嘢啊，或者係我都覺得可以接受啦。咁講翻個重點先，即係其他呢啲手術後咁一定係繼續 loop 噶啦，咁繼續鼻涕啊，咁食緊抗生素呢啲唔講啦。講翻個手術而家目前嘅最新狀況。好，一開始講話係要解決鼻塞呢個問題，有嘅，冇錯，100% 有嘅。咁當然有啲朋友係話成效不大啊，或者過幾年之後會回復翻原狀。我唔知啊，我未到過幾年啊。咁但係以一個我呢啲個鼻哥窿塞咗30幾年，冇30幾年，廿幾年嘅人嚟講，深呼吸口嚟係先，即係可以聞到嘢咧，係一件即係可以同時間呼吸，唔係聞嘢，呼吸到咧係一件好 amazing 嘅事。即係特別咧夜晚瞓覺咧瞓醒啦，你個口唔係乾啦，即係你要 feel 到，你擘大口瞓咗一晚，你會 feel 到啊嘛。跟住之後你 feel 到原來個鼻瞓咗一晚係咁樣嘅，嗰個有趣唔係有趣，即係嗰個唔一樣嘅感覺咯，係啦。咁所以咧目前我依然都係喺呢個手術當中康復緊嘅。咁醫生咧都話要當然我唔可以捽鼻啦。咁佢話唔可以捽鼻呢件事咧要維持2個月啦。咁我都未知下一個覆診醫生會俾啲咩 instruction 我，咁都正常地生活咯，係啦。咁就係咁啦。如果大家想知道即係更加多嘅有關呢個手術嘅即係後續啊，或者過程啊，即係嗰啲咁嘢咧，大家都可以message 下我啊，或者係留下 comment 俾我嘅。咁我唔係醫生啊，即係我只不過係因為做咗呢件事，跟住因為我係即係想有關動物嘅嘢做咗呢件事，咁所以分享下啫。咁如果真係有啲關於好醫學性嘅一啲嘢，麻煩自己去翻專科耳鼻喉專科嚟到去請教或者係之類啦。即係我唔係醫生，係啦，我只不過係一個病人，跟住之後嚟到去分享啫。咁今集咧就冇講到太多有關動物嘅，講少少啦，即係嗰個執屎嗰個問題係啦。咁下一集應該回復翻正常噶啦，即係啦，即係唔會咁多有少少無聊嘅嘢，即係我唔敢講自己鳩啦，即係無聊嘅嘢。咁但係我啲朋友話，其實我聽你講啲鳩嘢都幾好笑。OK， 多謝 ，thank you。anyway， 即係多謝大家，即係繼續支持我啦。咁即係我未使大家請我飲 coffee 咗，我覺得我自己未有呢個能力，亦都未咩嘅。有一日希望可以做得到咯，希望係咯，希望大家多啲人聽係啦。咁我哋今集咧就嚟到呢度啦。咁下一集我哋再睇下會講啲乜嘢啦。即係有時其實因為下一集咧應該都係5月嘅事。其實5月咧我成日都好想講嗰個寵物入餐廳嗰件事，但係我又覺得應該會好多媒體或者咩會講，我會講下嘅，即係會 share 下，但係我未諗到個切入係點係乜嘢啦。咁另外亦都想探討下，即係唔叫探討太 deep 啦呢件事，即係又想講下之前HKTV Mall 即係王維基先生嗰個
實驗動物嗰件事嚟嘅，即唔係叫探討，只不過少少即係我曾經嘅，因為讀書嘅時候即係有接觸過下啦，咁想分享下啫，係啦。咁我哋今集就嚟到呢度啦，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啦。咁麻煩大家如果得閒就 comment、share 同 like 我呢個 channel 啦。好啦，我哋下集見，拜拜。記得 share 同埋 comment 啦。